低咗啲。OK， 就拆咗佢呢個先。就拆。呢度開口，呢度開咪到啊！我開到啊，拜拜拍緊片。開咗啦。係啊。幫你嘅。佢啲嘢真係好麻煩。好啦，而家睇呢個啦。教你哋點砌㗎呢個係 Hello Kitty， 冇啦喎，望下。誒咩？啱啱都冇嘅。冇啦，真係冇啦今次。好啦，今次真係冇啦。而家就拆咗呢個佢啦。打陣先。好啦，而家我哋開始翻啦。打陣先。OK。我哋就拆咗呢個 LEGO 佢啦。冇啦，打陣。好啦，而家再開始翻啦。而家裏邊有咁多嘢，一步一步咁嚟。首先睇下呢個說明書先，睇開第一版，睇下佢寫咩。我哋首先要睇一個。呢個叫做 Hello Kitty 先喎，慢慢嚟啊，唔急。仲有圖，仲有好多時間。首先砌咗呢個先，佢隻腳，佢個頭都揾到咯。點解佢隻腳仲未揾到？哦，我哋要砌埋呢個。
陣先。好啦，而家再開始翻。呢邊有好多嘢啊，唔知咩嚟。我哋首先要砌咗呢個，呢個係中間身體嚟嘅。你將呢個砌落去。個蝴蝶結喺度啊！佢要踩呢個蝴蝶結上面㗎，個蝴蝶結就喺度啦，睇唔睇到？一踩落去先。哇！佢個頭已經喺度啦，但係我哋而家要揾翻佢隻腳先，因為我哋隻腳未揾到，呢個係佢中間嚟嘅。可能呢個未砌住嘅。好，首先而家要揾咗呢個先，幫手揾啦，唔該。嗱，我哋而家要揾呢個。我唔俾你睇住，因為我而家要真係揾緊，俾啲時間我。等一陣啊！揾到啦，兩隻手咁樣，咁好呢個。咦？揾唔到喎，等一陣先，等我。我而家終於知道啦，揾到啦，咪黐埋咗，一直都我望住咁啦。都拆開咗啦，本來合埋嘅，只不過拆開咗。原來要咁樣擺落去個，但係嗰人要唔知點解咧？可能佢俾啲難度我哋。等一陣。哎呀！點解唔得嘅？喂，搞掂！搞掂咗下半身啦。我個頭點樣塞落去呢？
就望下先。揾到啦！將呢個砌落去，呢度係佢條尾嚟。嘟成功！仲有佢隻手，冇手。我砌咗佢呢對手，咁樣砌落去。阿爸，可唔可以幫我？等陣啊，我玩埋啲鋪先，幫你。等一陣先啊，得啦。等陣。得啦。加返個蝴蝶結俾佢。Hello Kitty。Hello Kitty 擺喺側邊先，可以整其他啦喎。就揾一塊長方形，之後要揾呢塊，同埋呢個，每個一個，知唔知？將呢個打直，就咁樣。